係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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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冷的憤怒你錄緊添啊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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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地球一再被殘酷。咁樣同 Andy 全部一齊唱歌。咦？我以為插片。你聽過啊？咩啊？有啊有。佢改晒啲內容啊。如果你哋即係如果有事嘅話，你可以嚟可以傾嘅。如果冇事嘅話咧，都可以留低我都 book 到5點半，我呢度呢班我延長咗嗰個大6點半。咁大家如果你想做嘢做 project 嘅話咧，你可以咧喺度做嘅 project。我係想學嘢啊。你同阿發展嘅關係產生咗微妙。撲朔迷離。產生微妙變化。即係產生咗微妙變化，唔使驚，唔使亂，唔使亂，因為真的，因為真的搞不了。假的心不了，真的心不了。假的，假的，假的，假的。哇！好勁！而家個圖㗎嘛，即係佢都如果我整翻係真係整翻個圖咁樣整出嚟，我整多少少，因為呢個就只不過係斬緊嗰個咩，即係你雪花係點樣整咧？即係唔係太大嘅，冇㗎。雪花係黑白。唔係啊，佢話換咗雪花嘅圖就會換咗雪花喎。一定我夠知喎。即係個落地球左右咁樣撞咁樣撞咁樣。呢個你換圖，咁你擺換圖，雪花都係一啲即係佢都係，因為佢都幾張相去搭埋，然之後左右。但係啲雪花你係點樣整啊？咁樣啊！即係嗰啲雪花係經典嚟睇啦。不如上網揾啲雪花圖啦。唔難揾啦，唔難揾啦，雪花圖。Aaron，你嗰個健身健力又唔大膽啫，我雪花聲啊！即係有冇喺雪花圖？我而家咩唔記得點樣整，但係我嗰陣我記得我係用貓嚟睇嘅，嗰陣我記得嗰個都好難。唔係，我記得係用貓㗎嘛，咁頭其實好難嘅啫喎，雪花應該。全部都落圈我教過啦，而家我都教，但係有簡單㗎。雪花唔係。阿 Sir，我教你 I P 嗰份功課有落雪㗎，記唔記得啊？我教你，係啊，好多年前㗎啦。係。唔記得啦。聖誕。嗰啲雪花唔係嗰啲雪一粒一粒咁落㗎喎。我係做粒雪向下跌㗎。我記得係幾張圖，但我唔記得點。但係你睇翻 FLA 檔，識唔識整啊？我記得我記得我記得係用 fail 嘅嘢。可以啊，係。如果你講緊 FLA 檔，你睇我一下，睇識唔識整我即係點講咧？我都做過呢啲好多唔同 project，咁即係做嘅時候，即係睇翻我可以 record 到咯，可以 record 到我技術咯。即係你有啲如果你都係一個技，即係你係都中意玩技術嘅人，都應該大家嚟應該record 到你咩？你打啦，我冇啊，我就聽我最經典嗰句咯。我哋間房book咗我 hold 住夠攰啊！接力。Hello，走開啦，唔係要你啊！職位。會有。
幫你撳啦。我都覺得我落咗味。咩步槍？咁啊好。flash 嗱，譬如咧 flash 呢度啦，咁你呢度咧，如果你係呢度嘅話咧，你去 publish setting 嘅，咁就你打個 flash 啦 ，publish setting 啦，呢度咧佢右3.0，你揀翻2.0，咁然後咧你哋你就 hold 住啦，即係 OK，好變。 OK 之後你再做咧，你應該唔會有問題，即係你將所有3.0嘅嘢咧轉到2.0，咁然後咧再做不嘅嘢咧，就可以，你就會係。哦，打個底嘅唔使啦。係啦，等時報嗰個咧，我已經傳咗。當佢經過啦，到你啦，繼續啊，佢咁樣有問題啦，咁佢咪睇到人點做啦？係啊，一樣咯。咁佢睇到人點做？佢係咩嘢啊嘛？咁我嚟揾你啊！你揾佢都唔知，我揾咗佢。我問咗佢先啦，跟住之後就打翻。哇！暴露飛釘啊！Hello，唔緊要，拍低咗啦已經。好變態。喺呢個6分30秒。你要 cut 翻嗰段啫，cut 留住6分淨係 cut 嗰段。仲要 cut 咗2粒釘。嗰段唔該。喂，呢個好快啦。阿樂，佢有問題喺度咯。佢睇到佢知點做嘅話，全部都會知。做咩要做呢樣嘢？而家做。零星嚟。好核突啊！你犀利。做咩啊？係咯。放屁！唔識我係冇啲核突啊你。喂，最近啱啱你係咪喺度做點樣教掂個書？靜啲。咁我哋唔用點咧？你服你受夠嘅，你受夠自己就。啲核突咯，